咁道咧係無窮無盡，咁道德經都講道可道非常道，佢唔係我哋一般頭腦知識一個狹窄嘅範圍能夠去了知到嘅一樣嘢，因為道係包羅萬象，佢係深不可測。我哋人咁渺小，我哋係冇可能知道又或者試圖想得到所有嘢嘅答案，即係咁樣其實係等於大海撈針咯。我哋只係會虛度我哋嘅時間，我哋嘅生命，我哋點樣用我哋有限嘅嘢，我哋有限嘅生命試圖去得到呢啲本身係無邊無際嘅嘢呢？我自己就覺得經文就係到你真係去到某個階段，去到某一個程度，某一個修為嘅時候，你自然會去明白當中嘅道理。咁最主要就係我哋去念經嘅時候，其實講緊我哋只需要守住嗰份清靜啊！你讀字嘅時候，每一句每一個文字，你都能夠專心專注，又或者係融入一啲嘅經文入邊啊！你同啲經文合二為一嘅時候，咁其實呢一種清靜自如嘅狀態，其實已經係超越咗一切嘅文字同外相，係最寶貴嘅一樣嘢。因為而家唔係一個叫做讀書，好似以前返學讀書咁樣，我哋點樣去回歸我哋嘅自性啊嘛？我哋點樣去攞到喺做一件事嘅時候，同時能夠保持清淨心，呢個先係我哋實質真係需要去應用同埋修持嘅一樣嘢。我哋不斷咁樣去揾答案嘅時候，我哋個腦會點啊？好似一團團絲絲咁，不斷纏住同翹住。咁呢個係咪一個修行嘅狀態咧？即係應該要得到嘅狀態，令到你諗咁多嘢，然後更加煩惱啊！喺呢啲問題上邊，你諗嘅嘢更加多嘅時候，你根本個心你都唔清靜。總之，你做完一樣嘢，呢樣嘢到底有冇讓我哋個心清靜咗？將自己嘅心神擺喺個守中同守一嗰度，然後呢個守中同守一嘅時候，而呢件事帶俾我哋嘅就係清靜心啊！然後不斷去重複又重複嘅時候，我哋嘅心就能夠去得到一個鍛煉。